我哋終於成功外賣咗之前喺網上好 hit 嘅888蚊海膽翻嚟啦，睇下先。哇！睇下，好，等我揾3個老豬試下食先。3位老豬喺度啦，咁咧你哋戴上你哋眼罩先。蒙眼嘢，我上一次蒙眼咧，就俾人又揸啦又踢啦，我老婆。